開心啊！今日咧特別咧就請到阿珍記啊，我哋百變職業嘅掌聲啊，珍記喎。珍記咧好難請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一個國粹大師嚟嘅。係啊。佢不但止咧識變魔術，仲有一樣嘢唱粵劇，男聲女聲都唱得非常好啊嘛，係嘛？咁但係嚟講，我話國粹大師啊，咩國粹大師啊？佢係識變面㗎，即係佢唔變心就得㗎啦。佢但係咧，佢人咧經常變面，我唔知佢中定奸嘅其實。我永遠覺得咧，別人嘅父母都係我嘅父母，所以嚟講我都當咗你係我哋嘅父母㗎，係咪啱啊？咁要開開心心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同我啲父母講聲父親節同母親節快樂啦，兩個字。大家影張相出嚟，大家上邊係嘛？係啊，大家 OK。咁其實嚟講，我哋4節慶祝啊，係邊4個節咧？除咗父親節同母親節之外，其實嚟緊仲有咩節㗎啦？中秋。喂，仲有端午節，佢真係想上院嘅時候創咗個心金法。仲有咩節啊？端午節啊嘛，仲有咧聽日係咩節日啊？聽日咩節啊？6·1兒童節啊嘛，啱啊！我哋4個節日一齊慶祝好嘛？俾掌聲自己好冇？好。係啊，俾掌聲咧，我哋行景安老院嘅同仁啦，因為每一次活動係多得佢哋嘅協助，係咪啊？俾掌聲啊，因為佢哋嘅照顧先係我哋最暖心嘅嘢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當然嚟講，我哋仲有我哋嘅社工嘅 Vinny 啦，俾掌聲。仲有今日咧，我哋特別咧請咗個嘉賓嚟㗎，你知唔知道好難請嘅呢個我老友啊？蔡議員，陳勇華先生俾掌聲。係，好。今年又嚟行景啊！記唔記得我啊？之前我哋做咩啊？我哋又係有福袋嘛。咁啊，一見到陳議員，就梗係有福袋。梗係啦，我哋呢啲叫做有福氣，係咪？係啦，人都有福氣。好，仲記唔記得富善村啊？記得。你就愛才聲下議員咧嚟到我哋行景安老院嘅，咁咧我哋咧請我哋嘅主管蒲姑娘代表我哋行景嘅同事啦，同埋院友，幫我哋感謝座。